我記得咧，香港人咧，我哋有一句説話叫做咧五窮六絕。咁我唔記得咗呢句説話究竟係形容股票啊，定係形容其他嘢？但係我都記得好似係有關於形容呢個即係電影嗰個市道。咁五窮六絕係咩咧？即係話喺呢個暑假之前咧，啱好5月6月份咧，即係喺呢個暑假之前咧，就啲戲通常都差啲，戲碼都差啲，因為啲好嘅戲碼咧都留翻暑假時做。咁你話而家呢個情況係咪啱？我記得以前真係，咁而家係咪咧？咁啊，又好似嚟緊呢個5月底咧，我哋做大片或者 Mission Impossible。但喺5月頭嗰陣時候咧，我就發覺咧真係冇乜戲睇，因為我喺度睇嚟睇去嗰個啲戲院嗰啲放嘅片，即係戲好似好多，但係咧，如果除咗睇咗嗰幾套大片之外咧，即係其他啲戲碼真係你淨係睇 trailer 你都唔好想入場睇嘅。咁啊，後來我勉強揀到咧，就今日講呢兩部啦嚇。咁啊，其中第一部咧就係呢個叫做300呢個叫做窒息倒數定係窒息救援咁樣啦，呢個第一部。咁第二部咧就其實就唔算係一套細片嚟，有啲期望嘅。第二部就係呢個咧就鐵拳驅魔嚇。今日主要講呢兩部戲。咁但係今日講呢兩部戲咧，我反而覺得有一樣嘢就係咧，今次嘅 focus 咧擺向咧呢兩部戲咧就可以係叫增知識，就反而喺電影本身咧就好似唔係咁多嘢可以講咁樣。咁點解會咁講咧嚇？咁啊容許我而家講出嚟啦。咁啊，第一樣嘢就係我先講咗一部300呢個窒息救援咁啊，定窒息倒數啦。佢個英文咧就係 Last Breath，即係話最後一啖氣。咁咧呢部戲咧，我反而咧就覺得係真係長知識一部戲啦。即係我成日都話咧，睇電影有個好處咧，即係你除咗係睇電影之外咧，部戲好睇嘅話咧，就等係令你可以入戲院嘅時候就係可以 relax 咗個零鐘啊2個鐘啦。有陣時佢會帶俾你一啲情緒衝擊啦，又或者係令你好亢奮啊。又或者令你回味幾日啦咁樣，但係當然另一樣嘢就係咧，佢可以帶啲知識俾你。其實呢部戲咧，我覺得佢近乎有少少似呢個咧紀錄片咁樣嘅，因為的而且確係一個真人真事改編嘅。咁喺講呢部戲之前咧，我可能想問一問大家知唔知道咧？又或者大家估下咧，呢個世界最危險嘅工種啊，即係或者最危險嘅工作係咩嘢咧嚇？原來咧呢一個300呢個窒息救援咧，佢哋講嘅工作咧，的而且確係世界上邊其中一個看似冇乜特別，但係其實好危險嘅工作，好危險工作。即係點解咧？因為就係佢哋喺深海入邊就整翻一啲嗰啲渠道。咁點解深海入邊有咁多渠管咧？因為咧其實原來深海入邊大家知道咧，就好多光纖啊，或者嗰啲越洋嘅嗰啲電纜啊，或者信號纜咧嚟到駁通晒。咁啊，當然佢咪就咁條擺平喺地下啦。其實佢哋都通過啲管道嚟到即係保護嘅。咁但係你都會有問題㗎嘛，即係佢始終日久失修，就算海底下邊乜嘢都會有可能有問題㗎嘛。咁呢啲人咧就係會去整呢啲嘢啦，整啲嘢。咁當然啦 in return 咧，因為佢咁危險嘅工作咧，就係其實佢係人工好高嘅。我睇翻原來咧嗰啲資料咧就話咧，呢一啲咁嘅工作人員咧，佢哋嗰個年薪咧由即係60-70萬至到200萬港幣不等嘅喎。咁點解咁高人工？因為佢危險在咧就係咧，佢如果一出事嘅話咧，個死亡嗰個機率係好高，即係差唔多係100%咁滯。咁啊 so far 好似我哋冇乜知道呢啲佢有冇出事，因為啲新聞未必會報啦嚇。咁呢個古仔就講咧，曾經咧有一個即係呢個咁嘅潛水員咧出過事。咁呢度咧我話長知識點解？第一樣嘢咧就係我哋知道原來而家究竟鋪喺呢啲海底下邊嗰啲電纜嗰啲渠道究竟點嘅樣啦嚇。咁第二樣嘢咧就係咧，其實原來要做呢啲維修嗰個潛水咧就唔係咁簡單嘅潛水，佢叫飽和潛水。飽和潛水咩意思咧？其實咧就係我諗大家都未必唔係唔知嘅，但係好 exactly 知咧就係呢次即係我睇條片 exactly 知道啦。即係因為如果佢哋去到好深嗰個水底嗰度咧，其實壓力好高嘅。咁所以你唔可以貿然咧，你一下子落去。即係譬如如果我哋呢個喺地面上面壓力嘅話咧，如果你一下子走落去咁深水裏面咧，你就俾人壓死咗嘅。咁所以飽和潛水咧，佢首先要入咗個艙裏邊咧，就經過差唔多2日。就令到你嗰個艙入邊加壓咗，即係令到你適應咗壓力啦。咁即係換句話講，你嘅體內壓力都係增加咗嘅，咁啊先至可以落去嘅。咁調翻轉你上翻水咧，你都唔可以即刻上水，因為即刻上水嘅話，你體內邊嘅壓力太大啊嘛。咁咧就會係，如果你太快急速上水嘅話咧，你自己嘅自身會爆炸，因為佢體內邊嘅壓力太大。咁所以呢個飽和潛水其實係一個又悶嘅工作啊，又一個辛苦嘅工作，又危險嘅工作。點解？因為一落到水底咧，黑掹掹嘅，乜都見唔到嘅，你靠盞燈去睇嘢。咁同埋佢哋潛水咧，就真係唔係咁樣着住件
蛙人衣去潛喎，佢哋着住好似啲未水瞳人咁嘅衫走去潛，跟住就係整嗰啲渠管啦，或者整嗰啲電纜啦咁樣，就係咁樣嘅工作。咁咧今次佢會出事咧，係因為咧佢喺上邊跟住一隻船啦，喺隻船去載佢哋去啦。咁而家佢係打緊大風嘅，咁打緊大風佢哋照樣去落水。係咪初時覺得會有冇問題啊？原來而家冇問題嘅，即係又長到知識。原來而家咧。即係我唔知個電影裏邊嗰個還原唔真啦，定係咪真實咁？即係你明明見嗰個即係個海上面嗰 shot 隻船咧，即係好先進嘅船咧，佢會用個 GPS 定位啦，用好多引擎，用 GPS 定住位，即係等到 lock 隻船咧，無論點拋到咧，隻船會用自己嘅動力咧去維係住喺某一個點嗰度嘅。因為如果唔係嘅話，你放啲潛水嗰啲潛水囊落去嘅話咧，佢就會走位㗎啦嘛，係咪先？咁你又會 lock 住佢。咁但係原來佢漂得好犀利都好咧，喺個船入邊咧唔係好朗就好似啊，究竟係咪真實嘅咧？但係起碼我知道嘅原來而家咧個科技咁先進，即係話佢用 GPS 定位就好似我哋放啲無人機咁樣，佢可以 lock 住晒隻船，用呢個好多個唔同嘅引擎去 lock 住咗佢。咁咧點知嗰刻咧嚟講無端端咧，嗰隻船咧突然之間佢所有嘢 offline， 因為而家啲嘢太犀利，全部上晒線，即係個引擎經電腦整 off 咗拉。咁 offline 咧，佢電腦都 offline 咗咧，變咗冇晒啲 GPS 信息，咁隻船跟住拋錨咗啦。拋錨就唔係拋錨，即係跟住就 lock 唔住啦。lock 唔住之後咧，原來你用人手管控咧，又要經一番步驟嘅喎。而人手管控你勉強用人手去操控翻 lock 住個位咧，其實都唔係咁準確。咁所以因為咁嘅事故咧，喺海底下邊300尺嗰啲潛水人員咧就出現咗問題啦，因為無端端佢做下嘢。就扯走佢哋，咁啊扯走嗰時間危險啦，係咪先？咁啊其中一個咧，就因為佢哋有一條咁嘅即係信息帶同埋氧氣管咧，一路咁樣放就話300尺，喺佢個扯走佢一刻咧，佢就棘住咗，棘斷咗佢啊，棘斷咗佢。咁啊冇氧氣咯，佢氧氣得翻10分鐘嘅啫喺下邊，即係冇咗嗰條氧氣輸送管道嘅話咧，佢氧氣得翻10分鐘啦。咁10分鐘之後點樣樣咧？咁樣。即係當然，如果你睇嘅 trailer 咧，佢就會話：其實係咪得10分鐘之後，我哋就用10分鐘再嚟救翻呢個人咧？咁樣。咁啊，呢度我又唔太細講嚟，其實啊，因為咁啊，應該咁講法就係、是，其實套戲就亦都係而家嗰類咁嘅電影好似嘅，即係佢冇乜起承轉合嘅，其實係。咁因為純粹一個事件嚟嘅啫，個事件就落咗去啦，咁啊得翻10分鐘。咁啊10分鐘之後當然係救唔到啦嚇，咁啊跟住就嗰個人就已經係即係有問題啦。咁啊只係講翻班船員要點樣經過咩嘢排除萬難、排除困難咁樣，令到隻船咧可以有翻呢個 GPS lock 嘅位，可以去落去救佢啦嚇。咁但係當然救完之後咧，就其實都唔止呢10分鐘，都過咗好耐嘅啦。咁啊雖然救翻，即係話攞翻個屍體，即係佢哋最想就係起碼攞翻個屍體啦。咁啊屍體攞得翻喎。咁啊，嘗試佢都救翻佢喎，救翻佢。咁但係因為已經經咗咁耐咧，咁啊原來佢足足缺氧咗係半個小時。但係咧好可幸咧，奇蹟地咧，呢個人係冇死到啊！即係我諗呢個片咧就佢有一個特點就認識多一樣嘢，即係其實喺我哋認知裏邊咧，我哋嘅大腦如果缺氧咗，即係唔好話講缺氧咗成半個鐘啦，其實缺氧咗5分鐘以上咧，就應該都會死嘅。咁啊，大腦就算即係個大腦死咗，人唔死，佢應該係植物人嚟。結果呢個人咧就奇蹟地缺氧半個鐘頭咧，都可以好翻嘅。咁啊，佢哋解釋咧就係可能因為下邊嗰個壓力啦，同埋嗰個凍嗰個程度咧好凍，咁所以就令到有少少保溫保持嘅作用啊，即係保持翻個大腦即係缺氧之後冇咁快死嗰樣情況。咁所以話呢部戲咧，其實成部戲咧，佢唔係一部可以用起承轉合，甚至係唔可以話用你平時去睇電影嗰種欣賞角度去睇嘅。咁但係佢唔係好佢唔係唔好睇，佢唔係好唔好睇。咁因為我成日講話呢個好似一個佢將一個紀錄片嗰個過程，仲用呢個 drama 還原翻出嚟嘅一個過程。咁似咩咧？就似即係睇譬如香港電台嘅火速救兵系列咁嘅樣，即係話佢冇乜 drama 元素，但係你會睇佢哋點樣去救火一樣啦。咁即係話佢嗰個 drama 戲劇性雖然唔好高，咁但係你都會見到一啲即係少少衝擊啊，少少佢哋當時嗰個矛盾心情啊，嗰個困難嗰個即係救援困難咁樣樣啦嚇。咁同呢套戲咧就佢亦都唔算係一個低級嘅片嘅成，因為佢係 Woody Allen 即係活地下上做嘅嚇，咁就你嘅製作都 OK，因為佢喺拍水底嗰啲咧唔係 CG 嚟，真係一個要有潛水嘅一個攝影喺度做嘅
咁呢部戲我推唔推薦咧？即係我覺得如果你純粹用一個長知識，即係你唔係好介意睇紀錄片，但係你想睇多啲吸收啲唔同嘅知識嘅層面去睇咧，佢都好睇嘅嚇。但係而且 at least 佢唔會悶嘅。好，咁另一部鐵拳呢個驅魔啊，其實我睇呢個鐵拳驅魔嘅時候咧，即係我睇吹嗰陣時咧，其實我都幾期望嘅，因為我覺得韓國電影佢有個好處咧，就係佢成日都喺一啲即係好似拍到爛嘅題材上邊揾到啲新意思來，即係呢個成日我哋所講就係電影上嘅 gimmick 啊嘛，真係嘛？你有 gimmick，你就自然可以吸引到人入場嘅，呢第一樣嘢嚟嘅，即係話 draw 人哋入場，你一定要 gimmick。而家你要 gimmick 嘅，因為你電影拍咗成100年，即係商業電影都咁鬼耐啦，已經係。咁啲人成日講話新意咩？就唔係呢啲咯，即係佢有個馬東石，即係而家呢個韓國演員咧，反而我最大深刻印象，即係反而我對孔劉或者其他靚仔嘅韓國演員咧，我個印象冇咁深刻。但係呢嚿大嚿佬咧，即係呢嚿馬東石咧，我真係好深刻印象嘅，真係。佢今次咧就唔係做第2男主角咯，亦都唔係話做一個共同即係起碼男主角咯，唔係。咁啊，今次佢做正嘅孭飛嘅男主角咯。咁同埋咧，佢好得意今次咧，即係其中驅魔咧，又有一拳就可以打散隻魔鬼咁樣。但係去到喺戲院睇咧，其實唔係咁樣嘅，因為咧佢呢個咧講緊一個3人組嘅驅魔3人組。其實咧，即係馬東石係一個啦嚇，咁個女仔咧，呢個女仔先至係即係擁有驅魔能力嗰個主角嚟嘅㗎。其實馬東石其實係一個保護同埋聯繫嘅一個老闆添，反而係另外男仔反而冇乜驅魔能力。咁但係其實戲裏邊解釋咗點佢哋有驅魔能力，但我唔記得咗啦。咁但係大家又去睇下啦嚇。其實，但係佢點解釋冇乜重要，我覺得，即係佢總之有咁嘅能力啦嚇。咁所以點解馬東石就戴咗手套先咁啊？即係佢驅魔。咁我記得咧喺我自己嘅印象嚟講咧，驅魔嘅電影咧一向都有觀眾。咁特別第一套啊，即係我覺得即係無出其右啊！第一套驅魔人咧，即係Max von Sydow，即係麥士馮西度做嗰套咧，係真係好震撼、好驚慄。即係特別嘅咧，你第一次見到有個女仔咧，嗰個頭可以180度轉過嚟，跟住用咗第二把聲同你講嘢，咁有回音嗱，就係咁樣樣。咁咧我就問過一啲傳道人啦，或者牧師啦，或者神父啦咁啦。其實呢個世界上面真係有驅魔嘅，真係有驅魔嘅，即係佢哋真係見到嘅，真係有呢啲事情。咁啊，當然有時佢哋話有啲人係咪究竟精神病啦，定係扮嘢啦咁啊？咁我覺得有樣嘢咧就可以分得出嘅，即係如果第一樣嘢佢講嘢有回音嘅，咁啊應該都係佢都應該係嚇，真係中咗魔。第二樣嘢，如果嗰隻嘢好似驅魔人咁樣，或者今集咁樣都係會無端端中咗魔之後咧，佢啪咁樣爬上天花板嘅話咧，即係天花板嗰度行喎嚇。咁呢隻嘢都應該都係有魔附身嘅啦，其實就係咁樣樣。咁我近期啲睇另一套咧，我都係好有期望入去睇嘅咧，就係一個教宗的第一驅魔人啦嚇，呢個就係呢個一套西片嚟嘅啦嚇。咁就 Russell Crowe 羅素高爾做嘅嚇，呢個佢已經肥咗好多咁啊，但係嗰套戲都 OK 嘅我都係。但係其實兩部戲我都有少少呢個即係期望嗰個有少少失落嘅啫，其實係即係我唔講翻呢個教宗第一驅魔人，譬如呢套咁樣樣，呢套咁樣樣。咁咧原本咧，我哋睇吹啦死就見到馬東石咧，砰一拳，砰兩拳咁打一個，即係一拳超人咁樣就打散隻魔鬼，你覺得好過癮嘅。同埋佢可以將呢個即係暴力啦，同埋呢個驅魔咧結合咗一個唔錯嘅一個結合嚟嘅。但係原來喺電影上發覺咧，阿馬東石打嗰啲咧，其實唔係真真正正嗰隻魔鬼嚟，佢應該係即係啲信徒嚟，即係佢哋已經有少少附咗身，但係能力冇高嘅啲信徒，佢哋目的係想保護佢哋主人嘅啫嚇。咁呢度有少少劇透啦，叫做嚇。咁就但係我諗最重要得個女仔去驅魔啦。咁啊，佢哋就驅魔咧會有翻六個階段。咁我唔細講6個階段乜鬼啦嚇。即係總之佢有啲新意嘅。咁啊盡量將個驅魔過程咧就係即係叫仔細啲做出嚟啦。但係我話點解我會失望少少咧？因為部戲咧佢比較集中咗咧，成部戲咧都係喺驅魔一個女孩子身上，即係呢一個女孩子啊，即係講佢中咗魔鬼之後。即係佢個有個好吊詭嘅就係佢家姐係一個精神科醫生嚟嘅，即係精神科醫生後來佢都確定咗佢個妹唔係精神病，唔係精神分裂，唔係扮嘢，咁所以佢都要揾驅魔師啦嚇。咁成部戲咧，其實佢最主要驅魔過2次嘅啫，有一次就係開頭嗰陣，即係引入咗呢批人咧，即係介紹角色啫。咁第二次咧最主要咧就係成部戲差唔多成部戲80分鐘都係喺呢個驅魔呢個女仔嘅過程上邊。咁如果其實客觀地講咧，我覺得就係
即係冇進程咯。其實係即係一件咁好玩嘅事情，原來佢由頭到尾淨係集中一件事情上邊，咁變咗佢都冇變化啦嚇，即係個變化唔好大咧，亦都唔會話出現好多問題。因為你嚟去問題，你估都估到㗎啦，就係嗰啲魔鬼會有即係佢蒙騙呃咗佢啲親人，等個親人心軟，即係令到嗰個驅魔過程會即係出現問題啦。咁都係呢啲橋啦。咁所以你又估得到，又估得到。咁但係咧，你最想睇下馬東石用個拳頭去驅魔嘅時候咧，原來佢又唔係嗰樣嘢嚟嘅咁樣樣。咁啊，同埋成部戲都集中咗淨係驅魔一個女孩子，咁所以我覺得套戲係會有少少即係失望嘅。咁但係佢又唔係完全失望晒，因為佢又即係嗰個成嗰個製作嗰個過程嗰個，佢都做得唔錯。即係話其實佢又唔會好多悶場，唔會有好多悶場嘅，佢亦都唔會好多口水嚇。咁但係咧，同你嘅期待係可能真係少啲咁多落差嘅。咁啊，可能你聽完我講之後，你反而調翻轉咧，唔好抱一個好似屍殺列車咁呢一類嘅官能刺激你去睇咧嘅話咧。你將你嗰個平衡咧減低翻少少嘅話咧，你可能反而會覺得開心啲。咁但係呢部戲咧又學到一樣嘢喎，我覺得學到一樣嘢，即係等於頭先我所講，驅魔係咪存在咧？咁啊，即係等於有啲人會問，其實神係咪存在嚟嘅咧？咁我都梗係唔識答呢個問題咧，咁高深問題。但係我覺得即係如果有魔鬼存在嘅話咧，亦都可能好大機會有神嘅存在啦，係咪先？即係神同魔佢哋嚇。如果唔係，佢哋揾咩嚟驅魔咧？咁而家同埋呢個驅魔咧，佢而家驅魔就唔係話佢無端端有啲人中邪咁簡單。佢而家呢個驅魔咧，同呢個咧教廷嘅第一驅魔人一樣咧，其實係講緊魔鬼上嚟人間嗰度咧作惡嘅㗎。即係呢批人咧，佢唔係屬於一啲靈魂嚟嘅，佢係真係屬於魔鬼嚟。咁所以佢哋驅魔過程咧，佢哋第一樣嘢咧就要 identify 到呢隻魔鬼係邊一隻魔鬼，或者話佢呢度 name，佢哋要講出呢隻魔鬼名詞。其實魔鬼原來好多，即係撒旦下邊咧，其實好多人，即係佢哋呢一個叫 Lucifer，即係路西法，路西法先係嗰個魔王嚟。魔王下邊有好多唔同嘅手下嘅，即係佢哋都係一啲魔鬼嚟。咁啊，即係原來都係咁去驅魔，即係佢哋都係 base on 一啲咁嘅守證啦嚇。咁所以我又學多樣嘢，原來咧。即係喺呢個驅魔嘅過程裏邊咧，即係特別喺用呢個天主教或者基督教驅魔形式裏邊咧，佢哋會要導出嗰隻魔鬼嗰個姓名先嘅嚇，就係咁樣。咁咧睇嚟呢個咧喺個結尾一陣咧，佢呢個鐵拳驅魔咧，好似想成為 IP 啊，都會係咪有下一集？因為佢呢度好多入邊嘅劇情係即係放咗個線咧，佢未完全解決嘅。好啦，咁講到尾啦，呢部戲第一部咧我都係講翻嗰樣，佢唔係一個好大起承轉合嘅一套電影，佢都係似一個過程多啲。即係呢兩部戲咧，好相似一個過程電影嚟嘅嚇。即係以前嘅過程電影咧，以人生計咧就係叫公路電影嘅。而家佢就唔係啦，而家淨係一個過程你睇，即係連埋上次嗰個嗰個 warfare，即係戰役裏邊咧，都係一套過程嘅電影嚟嘅嚇。咁都係一個純粹喺某個過程裏邊咧。唔會俾你見到好大嘅人生意義啊、人生命題啊嘅嘢，冇乜都冇嚇，絕對冇。咁啊就係去俾你見到一件事件嘅啫。咁啊都係嗰句啦嚇。如果你想長知識你想長知識，咁你都不妨去睇下嘅。我又覺得佢都係嗰樣，好似唔睇冇乜損失，睇咗又唔會話好大得着嘅電影啦嚇。好啊，今日分享到呢度，多謝大家。